大家好啊！上次咧我就有一條影片咧，係介紹翻我去珠海嗰邊嘅喜來登酒店嘅。咁當然係一間5星級嘅酒店啦。咁亦都講解咗咧網上邊有一啲嘅平價嘅入住講法啊，其實係宣傳嚟嘅，因為咧佢係計人均嘅。咁我自己作為一個用家咧，我唔係宣傳咁計咧，其實我從來唔會計人均，因為如果你計人均嘅話咧，你4個人去咧就可以計到好平。咁但係就正常一個真真正正自費入住酒店嘅人去介紹一間酒店咧，係唔會同你講人均，人均係為咗拉低嗰個價錢，令到你感覺好似好抵入住。咁當你知道真相之後咧，其實有啲人咧就會想講粗口咁嘅感覺嘅。好啦，咁啊今次咧再同大家講另外一間嘅酒店，就係深圳呢一邊嘅會展城。有一間洲際酒店，咁呢間洲際酒店呢，其實我係之前入住咗㗎啦。咁啊，當然呢，佢啲房啊比較大啲啦，但係呢，亦都有佢少少不足嘅一啲缺點嘅。今集呢，就會同大家講講啦。嗱，除咗入住佢嘅酒店房呢，亦都享用咗佢個自助晚餐嘅。其實呢，當日我係等於買咗個套票形式啦。咁呢個套票呢，好坦白講，一年裏邊呢，我唔知咩時間先至有咁平，因為佢第一唔一定有套票。第二，就算有套票，正常我見套票嘅價錢咧都1299㗎。而我當日咧就係1099就可以買到酒店房加2位嘅自助晚餐啊。咁但係我建議大家咧，真係唔好一定話要等到去有呢一個1099嘅套票咧先至考慮啦，因為咧一年裏邊真係唔知得幾多日有嘅啫，真係好難等到嘅。可能咁啱佢係某啲日子咧係冇任何嘅會展城嘅一啲展覽活動之餘啊，亦都冇乜商務客嘅情況之下，佢為咗谷翻高嗰個嘅酒店嘅入住情況咧，先至會提供一啲咁平嘅套票嘅。好啦，而家簡單同大家講講成間酒店嘅情況，我入住嗰個房嘅一個房型係點樣，另外就係酒店有咩設施同埋佢個自助餐到底係點嘅。好啦，呢度入嚟有啲可惜嘅就係呢，佢直望係完全冇景嘅，側側地先有景啊。咁啊，2張都幾大嘅，係啦，2張床，跟住睇一睇個洗手間。喺度而家未落簾啊，望穿個房嘅浴缸，我哋又唔用噶啦。試一試個水先。好，睇埋啲企缸位，企缸位大細適中啦。咁呢度有少少收積啊，扣佢少少分啊要。咁啊水壓一陣再試啦。再睇一睇個房嘅內部啊，嗰邊有個梳化，呢度有個吧台仔，哇！佢俾6支水喎。好啦，呢度咧，呢個係放冰啦，跟住呢度拉出嚟，好標準嘅一啲杯啊、酒杯啊等等啦。啊，呢邊係冇嘢嘅，跟住下邊呢個犀利啦，直接拉開係雪櫃嚟嘅。啲飲品應該係收費㗎啦嚇，所以冇見佢有張價。而家睇睇個衣櫃。哇！個衣櫃咁淺嘅，呢個唔係放衫嗰邊嚟嘅。哦，呢度深少少。咁呢度咧就門口位置可以擺下袋啊等等啦。佢啱啱咧就送咗另外一套小朋友嘅鞋啊，同埋牙膏啊等等，牙膏牙刷啦，跟住呢度馬桶啦，馬桶就都算係智能馬桶嚟嘅，細 pat pat 嘅。開下，水壓 OK 嘅。嗱，我呢度咧試一試，佢其實沖涼嗰個水壓咧好重要喎，試一試啦，係咁易啦。
睇落應該 OK 啦，再大啲，水牌都 OK 嘅。佢比起一般嗰啲，佢係好神奇嘅。嗱，平時我哋以為落簾噶嘛，大家睇睇，佢有咁樣喎。不過會見到個影咯，如果係浴缸嘅話。見唔到？你如果浴缸嗰度你伸個手掌應該見到。手掌係啊，見到手掌咯，係啊，見到。恐怖啊！但係你企後少少就乜都見唔到噶啦。就係呢粒掣啊！睇得翻出邊啦。另外一個呢間房，我覺得唔算好吸引嘅地方呢，就係雖然望出去都尚算開揚，但係始終係對住對面個住宅屋苑啊。覺得整體上呢，同之前住過嘅皇冠格酒店咁去比呢，就爭咁些少嘅。因為嗰邊呢望住個泳池，而且望咗個非常之開揚啊，有埋河景嘅一個景色。對比之下呢，洲際酒店呢間房景色係差啲。而洲際酒店另外一邊嘅房呢，係可以望到河景㗎，但係唔知係咪要高級啲嘅客房先得啦。不過喺呢一轉入住嘅情況嚟睇呢，其實我可以相對用到一個優惠嘅價錢啦，住到一間咁大嘅房，咁兼且呢，我個套票啊1099咁計呢，其實已經係包埋2位嘅自助晚餐，其實都算係幾抵㗎啦。而喺呢一邊3間嘅5星酒店嚟講呢，佢個位置雖然唔係最近地鐵站嘅，但係呢，佢隔離就有一個花園里嘅商場，咁所以呢，你話朝早想出去外面食下早餐等等呢，佢都係特別方便嘅。亦都再簡單啲去講啦，如果你唔係好似我咁夜晚都喺酒店呢度食嘅，你一日3餐都喺酒店以外嘅地方食，咁喺呢個商場裏邊呢，都有唔少嘅選擇。咁所以呢，呢一度喺整體嘅地理位置上啊，作為一個2日1夜嘅度假嚟講呢，其實呢度嘅配套餐廳嘅選擇亦都係相對足夠。咁當然啦，我相信更加多嘅人呢，可能就會打架車10蚊10零蚊左右，去到呢個區內更加大型嘅商場啦。咁因為呢，呢一個酒店旁邊嘅商場有嘢食，但係呢，可能一啲玩樂上嘅嘢呢就少啲啦。但係若然你去區內其他嘅大型商場呢，你可以係玩到一啲小朋友想玩嘅一啲樂園啊、小天地啊等等，咁可能滿足埋呢一家大細想玩到嘅嘢啊。咁酒店內仲有啲咩設施可以俾你玩半日呢？咁其實仲有一個小朋友嘅樂園嘅，不過呢度呢就唔係屬於全室內嘅，即係話呢其實係冇冷氣嘅。咁如果你夏天嚟呢，就注意小朋友呢會熱親啦。另外喺佢嘅高層位置都有一個行政樓層，咁通常呢啲行政樓層呢就會俾翻啲會員訂房嘅時候呢，先至可以俾佢過嚟之類，又或者你訂某一隻房呢，先會係可以俾你一個 VIP 嘅感受喺度享用下啲茶點啊等等嘅。不過我個人覺得呢，如果喺呢度去食啲嘢呢，倒不如就喺翻佢餐廳對出嗰個嘅空間啦。因為嗰個露天花園呢，平時應該係可以舉辦啲婚禮啊等等，所以佈置得好靚嘅。咁如果你去嘅時候呢，唔算係太熱嘅天氣嘅，喺戶外享受下都係一種唔錯嘅選擇嘅話呢，咁呢個戶外嘅花園呢，坐低飲杯嘢呢係更加正啊！入住呢就冇乜人啦，但係呢，登記入餐廳嘅就好多人啦。啱啱就係6點。好多人已經準備入去啦。嗱，影片嘅後半段呢，就會帶大家嚟睇一睇啊，深圳國際會展中心嘅洲際酒店目前呢一間西餐廳嘅自助餐到底最新嘅情況係點嘅？甜品呢係呢度最靚嘅一環嚟嘅，我覺得。第一次嘅時候呢，都係一入嚟望見呢啲嘅甜品呢，好有賞心悅目嘅感覺啊！哦，今次雪糕得翻一款喎，佢唔知係咪今晚嘅客人比較多呢？佢呢，上次呢度呢係擺咗另外一啲嘅雪糕嘅，咁今次就冇啦。哇，生果好靚喎，擺得麻辣豬舌、胡蘿蔔香橙、鷹嘴豆、生蠔荔枝腰子啊！呢個未擺，豬蹄瓜、洋蝎子，應該仲放緊啊！佛跳牆就未出嘅。開始啦！盤菜趁未拎咧就影一影啦。哇！未開始食嘅時候，啲嘢係擺得最靚嘅。焦香牛肉粒啊！滋補羊肉、冬筍炒五花肉、蘆培雞、東坡肉，東坡肉幾靚喎，講真，值得係試啊！酥黃薔、
蘇黃咩？我睇唔到個字。綠葉菜、避風塘炒蝦、楊枝肥餅，楊枝狗餅碎。依邊啊變咗火鍋類嘅一啲可以攞嘅食物啦。而家睇個排場擺出嚟咧都靚仔嘅，有蝦滑、文魚滑啦。脆皮五花盤腸，呢個係德國腸嚟嘅。安格斯牛肉羊腿，佢擺個位唔啱。芝士肉丸子，地中海焗蔬菜。哇！呢嚿嘢好流喎，羊肉拍咩嘢？安格斯牛仔骨。千層麵、雞扒、安格斯西冷、鯧魚、秋刀魚，但係佢上面寫嗰啲有啲模嘅，定還是佢會之後再出呢？沙尖魚、和牛上腦，似乎攞嚟淥嘅。壽司嗱，佢刺身嗰啲改咗係一盤盤嘅形式啊。壽司細細件，嗱啲刺身咁樣擺咧，就真係冇上年咁靚嘅。但係如果以翻一個衞生情況嚟講，覺得咁樣應該仲好啲。嗱蠔方面咧都係你要佢先開俾你嘅，感覺上咧佢盡量考慮翻衞生咧，就多於個美觀啦。分三文魚，打面佢間中啦。紅酒白酒變咗呢個區域，呢個又唔係佛跳牆，佢都係燉湯。煲肉咧，其實佢應該要俾人特別汁嘅，但係佢哋係比較甜嘅，攞唔到汁。呢度燒肉，上次冇呢個位，係咪預料今日人比較多咧？呢度有燒蠔，又有唔同嘅啤酒。嗱，酒店自助餐再加埋火鍋咧，之前喺蛇口嗰邊食嗰間希爾頓咧都已經係咁噶啦。嗱，至於會唔會拉低咗呢類自助餐嘅檔次咧？大家可以發表下意見啦。今日應該咧客人會比較多嘅。嗱，其實喺自助餐廳嘅出邊，佢仲有個室外嘅環境，但係就冇見過人咧係會將食物帶埋出去食啦。但係多咗個幕咧，就反而影響咗成個觀感嘅。嗱，呢個戶外嘅空間咧，應該就係俾人搞下婚宴啦，又或者一啲嘅特別嘅 function 啊、小型嘅 party 啊等等嘅。嗱，咁如果餐廳係要延伸出嚟咧，我相信佢都會有某一啲嘅位置咧係指定咗俾食客用嘅。咁但係本身如果入邊係有足夠嘅座位嘅話咧，就唔會預你開出嚟啦。嗱，餐廳嘅食物展示以及場內以至外面嘅一個用膳環境咧，我都拍攝咗俾大家睇啦。嗱，總體嚟講，我個人覺得咧，燒烤食物方面嘅質素咧都相當之唔錯嘅。咁只要熱辣辣燒出嚟咧，都冇乜邊樣話唔好食嘅。嗱，而家試佢咧呢個靚牛，咁啊限量嘅，佢頭先係派上碟嘅。嗱，都比較生㗎，如果你小朋友嘅話就注意，邊位就熟少少嘅。我先試咗呢個汁先，的確好高質嘅，都燒得好好。咁大致上咧，呢個洲際酒店嘅住宿同埋自助餐嘅部分咧，我就講解到呢一度啦。喺影片最後咧，亦都俾大家睇翻佢自助餐裏邊啊一啲食物影得非常之靚仔嘅畫面咧，去完結條影片啦。另外你會發現咧，呢一條影片我並沒有咧就係教你點樣嚟到呢間酒店嘅。不過喺度咧都可以簡單講聲啦。若然你真係想過嚟呢一間酒店去住一晚咁計咧，其實你只需要去到深圳地鐵嘅20號線，亦即係一個會展城嘅專線啦，喺國展北站嗰度出嚟咧，大概步行7至8分鐘左右就可以嚟到呢一個深圳國際會展中心嘅洲際酒店啦。咁都係嗰句啦，如果你係要望到靚景嘅，就建議你入住翻皇冠酒店，同埋洲際酒店咧係得一個室內泳池嘅，皇冠酒店咧就有室外室內2個泳池噶。另外呢個區域裏邊咧都有現時全球最大嘅室內滑雪場，就係華發冰雪世界啊！
嗱，中意滑雪嘅朋友仔咧都可以過嚟體驗一下啦。不過我就唔識滑雪嘅，亦都唔係好敢滑雪，所以咧我就唔會入呢一個深圳華發冰雪世界入邊玩噶啦。咁今集咧湯遊記介紹深圳嘅5星洲際酒店嘅影片嚟到呢度啦。咁有咩意見歡迎講講啊！我哋下條影片再見。